Hello，小朋友，今個禮拜我哋學嘅主題係動物海陸空，我哋一齊嚟聽下今個禮拜學嘅詞語啦。第一個大海，跟我一齊讀啊！大海，咦，有啲乜動物喺大海度住嘅先？哇，呢隻咩嚟㗎？呢隻係魔鬼魚啊！跟我一齊讀啊！魔鬼魚，哇！佢好似識飛咁樣喎，但係佢唔喺天空度飛㗎，佢喺大海裏面游嚟游去，好似飛緊咁啊！好，然後再睇下先，哇！呢條係咩色嘅魚啊？係紅色或者粉紅色都得，係啊！一條紅色嘅魚喺度海裏面游水啊，佢都喺大海裏面生活㗎噃。第三隻，噔噔噔噔，呢條係咩嚟㗎？係啊，係大白鯊魚啊！跟我讀一次，鯊魚。係啦，原來鯊魚都喺水裏面生活㗎喎，佢都住喺大海裏面㗎。好啦，我哋嚟第二個詞語，我哋學嘅呢個係天空。你識唔識讀啊？天空，好，望下出邊嘅天空先。而家天空係朝頭早啊，定係夜晚啊？有冇太陽啊？定係落緊雪啊？定係落緊雨呢？係啦，天空原來有一啲動物都喺天空裏面生活嘅喎。我哋望下先。哇，第一隻，呢隻咩嚟嘅呢？佢係一隻粉紅色嘅雀仔。Follow me，雀仔，非常好。係啦，仲有呢？哇！有隻黃色嘅蝴蝶，黃色嘅蝴蝶都喺天空裏面飛喎。咦，最後仲有一隻，佢係一隻貓頭鷹啊！貓頭鷹，跟我讀一次，貓頭鷹。非常好，原來喺天空度生活嘅小動物都有一對翅膀，有一對翼嘅，佢就可以喺天空度飛㗎啦。好啦，第三個我哋學過嘅字係大地，大地，有啲咩動物喺大地度生活嘅呢？望下先，呢隻好高嘅係咩嚟㗎？呢隻好高嘅我哋叫長頸鹿，長頸鹿佢會喺大地度生活㗎。仲有聽下，嘣嘣嘣，有隻好大好重嘅咩啊？大象啊，係啦，大象都喺大地度生活㗎喎。仲有一隻呢，聽下先，哇！呢隻咩嚟㗎？呢隻係獅子。獅子啊，獅子都喺大地度生活㗎噃。咦？但係有啲動物佢都喺大地度生活，不過喺唔同嘅地方。我哋仲學咗第四個地方，我哋叫農場。邊個喺農場度工作啊？記唔記得啊？係啦，冇錯，係農夫啊！農夫會喺農場度工作，佢會照顧啲小動物㗎。睇下有啲咩小動物喺農場裏面先。第一個呢就係牛，跟我讀牛。係啦，牛係咩聲㗎？咪喵？唔係啊，係咩聲啊？係冇錯啦。仲有隻動物嚟緊啊，咩嚟㗎？呢隻係豬，豬係啊，係一隻豬嚟㗎。仲有呢？有一家人嚟緊喎。咦，佢係咩動物嚟㗎？好多隻㗎喎。有幾多隻啊？佢1、2、3、4、5，有5隻咩嚟嘅呢？有5隻雞。好啦，小朋友記唔記得爸爸雞我哋叫咩啊？我哋叫公雞，哥哥哥哥。好，媽媽雞呢？啵啵啵啵啵。母雞，母雞，非常好。BB 雞呢？ BB 雞我哋叫咩啊？ BB 雞我哋叫雞仔，雞仔，吱吱吱吱吱。係啦，記住咯喎，爸爸雞係公雞，媽媽雞係母雞，BB 雞係雞仔。好啦，然後仲有
我哋再一齊讀一次我哋今個禮拜學過嘅詞語，好冇？好，第一個呢個我哋叫天空。天空係邊張圖畫呢？可唔可以指出嚟啊？非常好，天空有雀仔喺度飛緊嘅天空。好，然後第二個大海。大海邊有張圖畫喺大海裏面嘅呢？係啦，喺度潛緊水、游緊水嘅，見到隻海豚啊？見唔見到小丑魚啊？係啦，嗰張圖就係大海啦。哦，然後大地，有獅子、大象嘅地方，係啦，佢哋喺大地度生活嘅，係啦，嗰個係大地。好，最後一張圖畫，邊一張圖畫係農場啊？農夫喺度照顧緊小動物嘅，係啦，有羊啦，有牛啦，有馬啦，同埋有豬嘅地方，我哋叫農場。農場。好，最後一次一齊讀咯噃。天空，大海，大地，農場，非常好。咁小朋友，今日嘅複習就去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